臣子為陳同夫赴葬與以記，新氣振。醉裏挑燈看劍，夢回吹角連營。800里分麾下謝，52番塞外聲，沙場秋點兵。馬足的路飛快，公如霹靂弦驚。料卻君和天下事，贏得生前身後名。可憐白髮生。咁我要為大家朗誦嘅第2首呢，嚴雍500里田池奔來眼底，披襟岸織起茫茫，空闊無邊。看東商神盡，西駐靈兒，北走遠移，南長縟素。高人雲時，何妨選勝登臨。趁蟹聚羅州，疏果就風還傲笨。今憑天為地，點綴些翠羽丹霞，莫辜負四位鄉道，萬頃情沙，九夏芙蓉，三春楊柳。數千年往事，注到心頭，把酒凌虛。盼滾滾英雄誰在？想看集流船，唐標鐵柱，宋輝玉虎，懸掛格浪，位列豐功，費盡移山心力。盡珠簾畫動，卷不及暮雨朝雲，便斷揭殘碑，都付與蒼煙落照。只贏得幾處疏蹤，半江漁火，兩行秋雁，一枕清霜。係一個對聯嚟㗎，大觀樓長聯啦。咁我相信，如果去過昆明旅遊嘅朋友咧，都會知道咧，係大觀樓嗰個樓牌上面咧有一副好有名嘅對聯，叫做咧中國第一長聯啦。咁佢寫得相當好嘅，佢作者孫嚴雍咧係康熙年嘅人嚟㗎。咁而呢個作品好在咧，係佢分開上下對聯就即係上下兩片啦。上聯咧佢係將昆明即係大觀樓昆明啦雲南嗰邊咧嘅四時嘅景色咧係表達咗出嚟。咁而下聯咧又係精彩嘅，就係對我哋嘅人生對我哋人生咧，佢從歷朝唔同點樣處理呢個昆明雲南呢個地方咧，去體現到我哋嘅人生。朗誦能夠令到我喺70年代開始接觸咗，跟住一路喺我個心入邊咧係好似埋下一顆種子咁樣。之後我有機會一路再接觸咧，其實所有都係源於培聖中學嘅。咁而喺朗誦之後就會接觸到一啲咁好嘅文學作品，咁對我哋嘅人生咧都係影響好大嘅，咁亦都係希望同大家分享。節桂令9日，張可久。對青山強整烏紗，歸雁橫秋，權客思家。吹奏殷勤，金杯錯落，玉手琵琶。人老去，西風白髮，
蝶愁來，明日黃花，回首天涯，一抹斜陽，數點寒鴉。咁大家發覺中間有啲字咧，可能啲字音咧，我哋係有啲唔同㗎。譬如金杯個錯字，咁但係當時咧一古音咧會有個錯字嘅。咁回首天涯咧，大家而家通常講天涯啦。咁但係崖字咧喺古音咧，即係唔係現音咧係有3個音㗎，可以讀崖啦，可以讀兒啦，亦可以讀牙嘅，有3個字音嘅。咁所以咧就大家係可以留意一下嘅嚇，唔係我讀錯，亦都唔係你聽錯啊。咁第3首咧